唔係咁容易買到啊，因為無糖豆漿咧先做到滑嫩啊，千祈唔好買有糖，同埋呢一間鋪頭啲豆漿全部自己整，特別香濃咧。叻仔牌是是但但都整到嘅香滑豆腐花，就係咁嘅形態啊！2種粉搞掂，好快手就可以做到噶啦，仲可以清熱啦，同埋補鈣，好啱夏天食嘅。雪凍食又得，熱食又得，一樣係夠豆味嘅。喜歡影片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啊！咪先多謝支持啦！真正用石膏粉做嗰個風味，先至做到呢一個滑口嗰個效果噶。一定要溝紅糖先至好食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嗱，今集我哋就整翻一個好啱夏天要嚟補鈣啦、清熱啦，仲要幾好玩幾滑嘅一個家庭版嘅豆腐花啦。咁點先為之家庭版呢？咁我就會用一啲家庭嘅器皿嚟做。我都唔明點解咧啲人用電飯煲啊，咁你即刻食晒成盤1公升、2公升嘅豆腐花咩？咁你個盤咪成盤抌落雪櫃咯。咁如果我哋用康寧盤咁你做喺呢一度咧，咁啊方便你得閒咪滗啲嚟食咯。咁你唔使成日都轉盤啊嘛。咁呢個就叫家庭版啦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做得呢啲要自己整嘅豆腐花，梗係要做得好啲，夠香滑你先整啦。如果唔係，不如買嚟食10蚊碗咁樣。嗱，咁我哋首先咧就要買咗一啲靚嘅夠豆味嘅豆漿先。中意睇外景嘅網友記得點讚支持啦！要整好食嘅豆腐花，即刻帶大家買啲靚嘅豆漿先做到靚嘅豆腐花㗎。同埋有啲嘢要留意。唔該姐姐，我想要2支無糖嘅豆漿，因為無糖豆漿咧先做到滑嫩㗎。千祈唔好買有糖，同埋呢一間鋪頭啲豆漿全部自己整，特別香濃嘅。冇糖㗎嘛，啱我嗬。好，唔該。14蚊就有2支。唔同你平時買到嗰啲咧，有牌子嗰啲爭啲，啲自家製唔同啲，記得去呢啲地方度買啦。又翻嚟廚房啦，咁啊相信大家都應該買到呢啲咁正嘅濃味無糖豆漿啦。千祈唔好買錯咗甜豆漿，因為甜豆漿咧做出嚟會鞋口啦，隨時咧大機會會凝固唔到啊。所以一定要揀無糖嘅豆漿，同埋我哋呢啲石膏粉咧好鬼好啊，啲功效可以清熱啊、解毒咁上下嘅嘢啦。總之好啱夏天食嘅，所以建議大家都係買翻啲石膏粉。咁啊呢度10蚊啦，應該都有外景拍咗俾大家睇噶啦。咁啊最緊要大家睇得開心又買得齊材料，唔使下下都用魚膠粉啊、啲航天粉嚟做啊嘛，咁就冇咗多個滑口啦。石膏粉我哋就喺呢啲雜貨鋪度買，唔係咁容易買到啊。幾錢啊？20蚊1兩。擺喺度唔係20蚊1兩啊！有排用啦，10蚊。自己整啊？自己整豆腐花。20蚊1兩，一落咁多嘅，係咯，10蚊已經有排整。唔使寫個字度嘅嘢，寫個石字度嘅。唔使，夠啦，唔該。嗱，咁啊唔講咁多住啦，我哋即刻咧攞翻個耐熱嘅量杯。咁我哋唔知呢一個豆漿有幾多啊嘛，即刻倒落去先。咁我個目標咧係要攞佢1公升嘅。咁依家望落去咧，就1公升爭少少啊！我就補翻少水落去，務求咧就絕對準確咁俾大家睇。咁呢度咧，我哋留翻丁咁多嘅水咧，真要嚟開粉用嘅。咁啊，即刻咧就要將豆漿加熱先啦。咁加熱嘅時候咧，我哋調翻一個叫中火就 OK 啊，唔好咁大火，由得佢喺度加熱。越濃嘅豆漿咧，越係容易起一啲豆漿衣啊，嗰個味咯，我哋叫做。咁我哋得閒咧，就記得咁樣去搞下個底，咁就唔會咁容易起味啊、起沙咁噶啦。所以用個細火 OK， 千祈唔好話太大火，大火隨時會滾瀉㗎。咁依家我嘅廚房溫度咧就係34、5度，所以都幾熱下。咁而整豆腐花嘅時間咧都好短嘅啫。咁我哋得閒去磅一磅佢啦。我哋嘅目標咧係80至到85度，千祈唔好俾佢大滾就 OK。咁啊大滾咧，一嚟會減少咗啲豆漿會蒸發咗啲啦，二嚟咧佢又會湧出嚟啦，三嚟太過熱咧，隨時會搞到啲活性啊嗰啲咁嘅石膏粉咧就做唔到凝熱嘅效果咯。呢個就係個重點啦。咁一邊豆漿加熱嘅同時，一邊咧我哋就懶係專業咧磅翻一個叫做正式啲嘅份量俾大家睇啊！呢個就石膏粉啦、鷹粟粉或者生粉都 OK 嘅。咁呢度有好少，大概係100毫升左右嘅水。咁呢度有個磅，我哋去磅一次俾大家睇啊！因為其實唔使磅都做到嘅。
咁我哋先嚟磅咗石膏粉嘅份量先啦。嗱，以1公升嘅豆漿嚟計數啊，咁我求其揾個呢啲叫茶羹嘅嘢磅俾大家睇，大概係一個大匙4到5克左右嘅。咁你想穩陣啲嘅話咧，其實可以補多丁咁多咯。嗱，咁啊呢度差唔多6啊，咁我覺得6已經都好穩陣嘅啦。咁啊，第二樣嘢我哋就要度埋呢一個生粉。生粉咧係幫助凝固嘅啫。咁我哋用翻同一個茶羹啦。咁呢度我哋減數啦，呢度5.9，咪求其嘅啫，真係嗱咁樣樣。呢度1殼，呢度2殼，嗱咁啊變咗個13啦。咁我哋咧就將呢啲粉咧就要去溶咗落呢一兜水度先。咁啊撈勻咗佢就 OK 啦。咁我哋擺埋一邊備用。咁我哋就睇埋啲豆漿，等佢加熱埋先。嚟到關鍵嘅時刻啦，嗱，保持攪動。咁我哋望唔到佢有啲豆漿嘅凝固嘅，所以千祈唔好用個大火嚟滾。望一望個溫度計，去到80幾啦，82、83咁上下啦。咁啊攪勻咗佢計數啊，係啊，攞佢嘅中間，唔好插佢落煲底喎，吊起佢。你先至會見到佢真正嘅溫度嘅 ，OK？ 所以溫度計你都要識用啊，要攪勻咗先至好度落去。咁啊大概85左右 OK 啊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即刻熄咗個火。呢一個係第一個最緊要嘅位置。之後我哋即刻咧嗱連住個鏡頭過嚟呢邊，睇下可唔可以一鏡過做俾大家睇。咁我哋即刻攞個格篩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啲粉啦，即係啱攞個石膏粉撈埋。咁啊最好就隔一隔佢咁落，因為佢隨時有沙。用嘅時候一定要去隔，你先至會更加之勻循。之後咧，我哋就要嚟個最緊要嘅嘢啦，就係要喺個高處撞落去，好似我哋薑汁撞奶咁樣樣。咁啊，盡可能撞落去啦。咁啊，呢個係1公升嘅器皿啊。咁我哋望下個底，嗱，我都有少少黐，所以記得咧用細火慢慢攪佢，咁你就會做得靚過我。嗱，呢個時候我哋抹一抹啲台面。咁我哋咧仲有一個技巧出咗嚟嘅。佢啲泡咧正常會慢慢咁去散走嘅，所以如果你擔心佢嘅，你咪揾個火槍加快佢嘅速度咁去吹一吹啲泡咯，咁啊會快啲。不過我就唔使理佢，嗱咁啊冚埋佢。我哋咧呢張紙有咩用咧？呢張紙咧就可以倒翻起啲蒸氣，就唔會話咁容易起泡。咁我哋冚住佢，大概咧靜止佢半個鐘頭至8個字到，咁佢就 OK。話咁快咧，就嚟到仲爭幾十秒就30分鐘噶啦，咁啊唔好等佢啦，我就好有信心啊，因為我哋啲豆漿咧夠濃郁咧，佢個凝固能力就會高啲嘅。嗱，望一望佢先，我一齊睇下。嗱，佢又唔係話好滑嘅個面，不過我睇佢咧都凝固咗啊，咁樣嘅，都幾方便係嘛？咁啊熱辣辣嘅而家仲係，咁啊其實咧你鞋唔緊要嘅，我哋最多係避走個面佢咯。以前咧，我聽阿長老講咧，我哋婆婆以前都係賣豆腐花嘅，所以咧有呢個面呢一個嘢咧就唔奇嘅。最緊要佢個底咯，同埋你撞落去嘅時候咧，我間粗嚟嘅啫，所以咧都唔會即係超級滑啦。你有心機啲嘅，換翻個水著，一次過慢慢咁去撞落去咧，咁個效果會好啲。嗱，你睇下我哋呢啲冇咁靚嘅，咪擺個底度先咯。咁我即刻界翻啲反面咯喎，都超級滑㗎，唔係講笑啊！話工非常之咁簡單係嘛？咁你聯烹一放涼咗，你咪可以直接放翻入去個雪櫃嗰度。咁你無論你凍食又好，熱食都冇問題啊啦。咁我哋已經可以一片一片咁出嚟咯，得唔得啊？幾開心啊！最緊要你買齊啲材料咧，已經做到啦。嗱，個底度嗰啲都已經凝固晒。最緊要係啲豆漿夠濃啦，同埋你用石膏粉最大嘅好處，健康啲，同埋對啲素食人士嚟講咧，補鈣就好緊要啊。嗱，咁我哋呢個豆腐花啊做好晒嘅。咁你中意咧？如果我哋細個做食咧，就多數要2味糖，一個咧就純糖水，另一個咧就係灑翻少少黃糖。咁佢一有少少色咧，又靚又好食。OK，咁我哋今集家庭版咁滑口嘅一個豆腐花就做好噶啦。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今次呢款家庭裝嘅豆腐花，整個流程由選購食材到去我哋製作，到去成唔成功，都抌咗好多心機落去嘅。咁啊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啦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。如果有問題嘅，記得留言俾我，咁我都會盡快咁去覆返大家嘅。相信睇得我嘅網友咧，都感受過我真係秒回嘅可以。係啊，咁啊多謝大家多多支持啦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
拜拜，我要品嚐下佢先，因為實在真係太滑啦。真正用石膏粉做嗰個風味，先至做到呢一個滑口嗰個效果㗎。中學嘅回憶咧，就成日都會食呢啲豆腐花，真係回憶都翻晒嚟。試過食譜，真係得超級滑又容易整嘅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啊！多謝大家支持啊！正，一定要溝紅糖先至好食。嗰啲奶用得好咧，自然就好香好滑噶啦。滑到咧真係唔係講笑，一種粉做晒噶啦。滑到咧嗰個程度係點咧？啱啱好可以冧喺一隻手度，又未去到斷。試翻啖先。超滑唔係講笑，試一試下。試完話知好唔好食咯，夠晒香。